挑戰珠海南灣片區單價最平嘅新樓。今日帶大家睇嘅呢個單位咧係120方嘅大3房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戶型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最大嘅特點咧就係擁有同紅樹灣豪宅同款嘅設計嘅 C 梯入戶。我哋見到呢個空間咧，全部都係屋企自己可以使用噶，做埋一排嘅鞋櫃喺呢度都冇問題。佢嘅私密性咧非常之高啊！咁我哋行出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南向嘅大露台啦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屋苑咧，全部都係17層嘅一個小高層，密度非常之低，居住起身咧就好舒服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行路5分鐘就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啦。咁我哋翻港珠澳大橋咧，亦都係10分鐘嘅啫，非常之方便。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，你而家係睇緊南灣片區嘅樓盤嘅話，咁有想要執樓嘅，咁呢一個樓盤咧，一定要過嚟睇睇啦。有興趣朋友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詳細嘅資料俾你。